喂，近來咧就睇咗一套韓國嘅電視劇，咁你哋都知道啦。其實我就雖然有介紹電視劇，其實好怕睇電視劇嘅，因為怕嗰啲電視劇咧太長咧就太嘥時間。但係呢套唔同喎，只係得12集啊，短短地容易食都 OK 喎。仲要係穿越劇添，入邊嘅女主角咧就係好出名嘅林敏怡啦。邊個呢？少女時代嘅其中一個隊員啦。少女時代咧，亦都係我第一隊認識嘅韓國嘅女團嚟嘅，所以都真係有好多美好嘅回憶啊！哎呀，好啦，講真話啦，咁我唔係主動去睇呢套電視劇嘅，咁啊，其實咧就陪我女伴去睇嘅。咁你一般認識我嘅都知道我係中意睇咩 style 嘅電影啊、電視劇啦。但係呢，睇睇下又唔錯喎。咁一般呢，真係我唔中意睇嘅電視劇呢，我會盡量陪我女伴嘅。但係呢，睇睇下呢，我就會瞓着咗啦。雖然精神喺度，但係我身軀都喺度陪伴嘅。咁呢套電視劇呢，就係近期爆紅嘅，人氣都好高嘅，喺 Netflix 嘅一套電視劇就叫做《暴君的廚師》，英文名就叫做 Bon Appetit, Your Majesty。咁男主角咧有呢個李賽文飾演啦，仲有呢個大嘅反派咧有呢個姜漢娜啦。咁啊，當然唔少得有啲資深嘅綠葉好演員啦，同啲老戲骨啦，飾演個皇太妃嘅徐李淑啦，仲有飾演呢個大軍嘅崔桂華。呢套咧就有一般嘅韓國嘅元素啊，咁啊係一套甜劇嚟嘅，咁係講呢個。喺一個3星傳藝比賽咧，就講呢個女主角咧就贏咗個比賽嘅，去到一間3星嘅餐廳做呢個主廚添，咁啊好開心啦。咁啊係去呢個上班嘅途中咧，咁啊坐飛機，點知喺飛機裏面咧就唔小心自己整污糟咗嗰本好舊嘅一本食譜，叫做《望雲錄》。哇！咁我就好驚啦，咁啊馬上去廁所，想用啲清水洗乾淨嗰本咁經典嘅食譜啦。點知一打開一洗嗰本《望雲錄》嘅時候呢，就俾一道好神奇嘅光呢，就由廁所嗰塊鏡子就吸咗入去，咁就穿越咗去古代啦。嗰個時代呢，就係500年前嘅韓國嚟嘅。咁喺嗰度佢仲遇到有男主角李彩文飾演嘅暴君李顯，咁女主角 Yuna 就俾佢捉咗啦。仲要負責做呢個暴君嘅廚師添。呢個君主雖然出咗名暴戾，但係佢亦都係一個好厲害嘅食家嚟嘅。所以女主角咧喺嗰個時代咧都可以顯露到佢嘅身手嘅。佢用現代嘅美食嚟俘虜呢個暴君。因為喺歷史裏面咧，呢個暴君喺佢21歲嘅時候咧就會俾其他人推翻佢個皇位啦。咁當然啦，按照呢個韓國嘅電視劇嘅慣例啦，咁女主角當然愛上咗呢個男主角暴君啦。咁之後個劇情會點呢？佢哋可唔可以喺埋一齊呢？能否改變暴君嘅俾人推翻嘅命運呢？ Yuna 能否翻去現代呢？請有興趣嘅觀眾好好欣賞呢套電視劇啦。今日就多謝各位觀眾嘅收聽同收看，咁希望中意呢段片嘅觀眾可以留下 comments 同將我段片分享俾其他人啦。記得臨走嘅4部曲喎。好多謝晒你哋，拜拜啦！記得 like、subscribe and share， 因為咁樣呢，就對我哋呢啲咁小頻道呢係最大嘅支持同鼓勵。如果可以 comment 埋就最好啦，多謝晒。